全世界最多甲殼類嘅海鮮之作，龍蝦、皇帝蟹、山蝦、生蠔、聖子帶、紫蜆，當然仲有海膽。你睇下個拖羅肥到反光，仲有最新推出嘅蒸海鮮，你冇睇錯，呢個係拖羅。唔食㗎。仲有魚子醬，唔好講笑，真係非常之奢華，每一啖都係富貴嘅味道。仲有龍蝦刺身任你食，仲長過我隻腳。仲有好正嘅甜品。如果想知道更多澳洲生活、澳洲旅遊資訊，記得訂閱我，仲有撳埋個鐘仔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同記，今日咧又同你哋食肉唔食啊！上次同阿妹食完咧，真係好正，呢一間喺唐人街㗎。咁咧 Crab 89咧又再裝修咗啦，咁咧而且佢個價咧仲要加咗，所以我哋上嚟睇下佢。究竟有咩食？收到封第一日開計，即刻拍下啦！而家我哋就喺門口等緊啦。咁佢今日咧就係裝修完之後咧第一日開嘅，所以好想影俾大家睇。Hello， 我哋入到嚟啦。咁咧而家咧佢係改變咗，係嗰啲擺位係改變咗少少嘅。咁呢度咧係2個鐘任食啦，一入嚟咧就係咁豐富嘅場面啊！黐線，佢啲龍蝦尾咧都係好大條，呢度簡直係食海鮮嘅天堂。生蠔都係睇落去好新鮮嘅。好啊！哇！今次好似多咗啲螺喎，而佢嘅壽司個巴嗰度咧係延長咗嘅，睇到好多師傅喺度即場做，好似好正喎！和牛黑松露沙律，仲有呢個牡丹蝦、海膽，今次都係有2種嘅，仲有肥拖羅啊！咁咧，佢之前都係啦，呢邊就係和牛啦。咁和牛咧，佢本身呢一邊咧係嗰個熟食區嚟嘅，咁佢而家就改咗係有人煮俾你啦。仲有啲熟嘅海鮮，熱辣辣嘅海鮮喺呢邊嘅。呢度就係有龍蝦，哇！我哋食呢個鮑魚咯，係啊，炆鮑魚啊，等我攞隻先。呢個鮑魚超正，陣間食俾你睇。而家新嘅呢一 part 就係蒸嘅海鮮咯，即係已經係蒸熟好晒啊！哦，係啊，三文魚嚟嘅，可以就咁得嚟食。唔食生嘢咧，佢都有熟嘅俾你食咯。大家係咪好擔心會攞晒咧？係攞唔晒，因為佢係咁 feel 噶。想食咩啊？好多海鮮，我想食吞拿。係中國嘅吞拿，好正啊！其實佢都幾癲嘅，加價加到300蚊，好多人都話黐線嘅，咁貴點食啊？但係而家食個阿媽家姐都要200-300蚊噶咯喎，大家唔使俾面我，隨便食。海膽都係唔可以放過，佢嘅和牛塔塔都係好好食。今次仲出咗個黑松露和牛塔塔，係成塊黑松露，有蟹子啦、wasabi 蟹子同埋黑松露蟹子。咗啦，咁就有埋啲truffle 魚子嗰啲喺呢度。甜品今次加咗好多款式，飲品嚟講呢都係包晒噶啦，所以大家可以放心任飲任食。離晒大埔真係肥到反乾，我唔客氣啦，準備偷食。第一個同你哋食係鮑魚，係超級正，好香，好有味，超辣，好食呢隻鮑魚，哇，好好食啊！先算，佢個汁咧，你係會係極想食咯。必食嘅咧就一定係海膽啦。好幸福啊！咁佢今次改咗咧，係最勁咧就係呢個藍鰭吞拿，可以望下佢，任食噶。真係入口即溶，好鬼正，仲可以燒下龍蝦。其中一個今次嘅亮點就係呢個蒸海鮮啦，真係乜海鮮都有喺裏邊。我係主攻呢個鮑魚噶，係勁大隻嘅生腌蟹，拆晒肉俾你噶。唔使就住啲生蠔真係任食嘅。好，我要呢個。佢啲生蠔都唔錯噶，啲人話食2個鐘啊，拆殼都嘥晒啲時間啦，但佢好多都幫你拆晒肉，魚子醬不晒一斤斤俾你攞。好好食喎，好正，我攞咗2個。佢仲有好多刺身沙律食，嗰啲款式咧多到我都記唔晒啊！天天睇我影嘅時候已經狂懟鮑魚啊！我又攞多隻鮑魚，因為真係好好食啊！呢隻鮑魚，佢一咬就香，個汁咧真係忍唔住食勁多。
想食嗰啲紅燒包喎。絕對係可以享受到呢個 tuna 嘅自由，係真會食到你開心到跳舞。呢個都係上次冇嘅大隻嘅生腌蟹，雖然佢加咗價啦，但係佢啲款式都多好多嘅，真係。然後呢，佢成隻蟹啊係拆晒啲肉呢，擺喺個蟹蓋上面，係大啖大啖嘅生蟹肉嘅自由，即係啖啖得好鮮甜咯，超推薦你哋同我懟咗呢隻蟹佢。我隔離嗰兩台啊都好食得噶，食咗好多蟹同龍蝦。我仲一啜呢啲肉就出啦。好多食自助餐啊，都會可能係狂食生蠔啦。咁今次呢，我就冇瘋狂食生蠔，因為生蠔唔夠其他貴啊。但係佢啲生蠔都靚嘅，佢個嘢醬卜卜噶。喂，佢啲生蠔都好新鮮喎。有啲人唔食生蠔，咪食我都食咗好多嚿壽司添噶。今次呢，我就冇攞好大嚿龍蝦，因為驚壓飽我個頭。我個策略係希望樣樣都食到啲噶。佢呢度仲有皇帝蟹食啦、帶子啦。海膽嚟講呢，都有兩款佢嘅。係有兩款海膽俾你嘅，到時你自己揀。咁我就覺得呢一間呢個價錢係貴咗啦，咁但係呢，佢食物質素係真係有保證咯。當然啦，我哋又唔係好富貴，就唔係話餐餐食呢啲咁豪嘅嘢啦。咁久唔久一次 OK 嘅。另外必食推介係呢個龍蝦 sashimi， 真係你同我食晒呢10碟佢呢，你等於食咗成隻龍蝦咁滯噶啦。平時呢，如果你出去食龍蝦刺身呢，你真係要嗌好大隻先多肉咯，癲咗啊，係俾你任食喎。係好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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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佢話終於唔使就住食啦，可以大啖食啊！一啖龍蝦刺身，一啖魚子醬。食完生嘢，我哋就食下啲熟嘢啦。其實佢蟹啊、龍蝦嗰啲呢都係唔錯嘅，真係幾好食噶。陣間呢，就同你哋攞埋和牛食。嚟，你哋都擘大口，我俾你食呢個。大過你個頭啊！中意食清啲，唔中意食醬汁咧，呢一隻咧係食到佢原味咯，都係好正嘅隻鮑魚。我覺得佢呢度嘅鮑魚都係好好味，肉質好爽彈，同埋咧佢成隻咧已經係幫你鏟晒嗰個腸嗰個位咯，咁佢就一搣就出嚟啦。咁今次咧佢熟食咧都冇做特別多其他款嘅，咁就係咧有呢個即做嘅天婦羅區域，喺邊度係龍蝦做天婦羅啊？天婦羅蝦啦、蟹啦、鮑魚啦，好黐線㗎佢呢度。軟殼蟹啊，少少蔬菜咁同埋咧呢度都可以淥麵食嘅，你可以叫佢整個拉麵啊，或者係烏冬俾你都得嘅。咁有黑松露醬啦，或者係其他湯底嘅。我攞咗好多轉呢，佢哋都係滿係咁 feel， 係咁 feel。我呢個已經係食咗勁多個，而家要再攞多個。西班牙魚子醬同埋海膽，佢個色澤你又知道佢係好新鮮啦，唔係擺咗好耐嗰啲啊。我食唔到咁多，唯有食多啲魚子嚟補佢。一斤唔知值幾多錢呢？1斤值1斤啊！準備開始食肉啦，我哋食咗好多海鮮啊！你睇下呢個 beef tartar 係和牛嘅。呢個鮑魚咧，食咗無數隻呢個，真係好正。佢係個汁啦，係超級無敵香，係好軟熟咯。即係你係一咬，大家同我食10隻呢個嚟回本啦，唔該。因為佢個汁咧係好味過，我覺得嗰啲即係紅燒鮑魚咧，咪紅燒原隻鮑嗰啲啊，即係咧好似酒樓，唔係酒樓嗰啲味道啊。係有種牛油好香嘅，但係佢又唔會好膩喎，但係又好好食喎。唔好意思，忍唔住食翻轉頭啊！龍蝦刺身你同我懟多幾嚿，因為佢真係好晶瑩剔透，係好鮮嘅。
同埋咧真係冇邊幾間咧係可以做到咁多海鮮啦，連龍蝦刺身都有得食，我真係覺得好開心，好興奮。係長過手臂。如果你隻腳有咁長就好啦。咁我哋都差唔多食飽噶啦。咁如果咧中意呢條影片咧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、subscribe。同埋咧個牛肉啱啱唔記得影俾你睇。最後同你哋睇埋甜品呢一 part， 新出嘅流流朱古力甜品嗰 part 咧，佢仲要今次咧係有自己支雪糕啦。都係同上次一樣有嘅雪花冰機、熱茶、咖啡呢度都有，係啲馬卡龍好好食噶，我食晒每一種味啊！同埋咧，佢啲甜品好好咧，係做迷你版咧，咁你可以食好多種款式咯，咁就唔使話嚿嚿都咁大嚿擠落肚。仲有呢個甜品係好好食嘅，有3種味。實在太多甜品啦，我樣樣都想食，因為咧佢呢度好在咧係嚿嚿都好細嚿咯，所以唔使擔心。杯裝嘅雪糕咧就有黑芝麻啦，同埋朱古力味。實不相瞞，我其實係一個擠雪糕嘅高手。我自己懟晒呢度嘅甜品啊！甜品有第2個位㗎啦。咁今條影片呢真係差唔多㗎啦。咁如果中意呢條影片呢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啦。咁300蚊呢係貴咗啲㗎啦，但我覺得佢啲材料都值嘅，你樣樣試一下呢，真係唔錯。食足2個鐘，飲足2個鐘，真係好飽。呢個係乜嘢甜品？我真係食呢個就我飲唔住出去再攞多。淨係包汽水茶嗰啲㗎咋，酒係另計。OK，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咁多啦，咁如果中意呢條影片，記得